喂，大家好啊！呢度係卡卡啊！喂，未試過一日呢出片出到咁鬼死密啊！咁啊，啱啱呢又有更新啦！咁啊，好簡單好快啊，同大家講一講預告下啦。咁啊，嚟緊呢就啱啱更新咗，咁就話第一個會有正月活動嘅，咁就睇下佢又送啲咩咁呢？送石啊，送下啲裝飾啊咁樣。咁啊，第二個呢，嗱開始啊有啲驚喜啦！喂，啱啱嗰頭話完佢鬧完佢嚟，跟住轉個頭佢更新呢，都唔知佢係咪聽到我鬧佢啊？跟住就即刻更新咗即係嚟緊會有嘅即係新年活動啊！就係呢一個嘅來光之燭祭。咁啊，見到開始又嚟啦！咁啊，今個星期係打13期嘅環顧獸，咁即係嚟緊呢就會打呢一個嘅，大家見到啦，係8腳馬獸嚟嘅呢隻係。咁同埋呢，呢個都係即係開茶餘飯後同啲朋友傾開嘅啫。喂，出04嘅話呢都幾好喎，咁樣啊，點知佢而家真係出咗隻，喂，正喎，金剛武神獸喎，或者叫即係衰座之南獸啊！衰座之南獸好搞笑啊！咁佢真係咩嘛？Susanoo，咁佢日文真係衰座之南嚟㗎嘛？咁啊香港係逆金剛武神獸，咁呢隻就係04嘅呢一個嘅海殺暴龍獸同海甲加魯魯嗰隻嘅合體啊，十鬥士嗰隻最終嘅形態啊！喂，咁若果係咁嘅話咧，嗱。佢嗰個活動咧就用降臨 rush 嘅方式嚟到進行嘅，咁即係有啲類似應該係莉莉絲獸或者係魔王獸嗰一隻嘅形式嚟到進行嘅。咁就係點啊？即係點玩啊？即係大家有睇翻即係之前卡卡嘅片咧，即係魔王獸同埋莉莉絲獸嘅片咧，咁都知道啦，就係又係打斷片啦，咁相信應該冇今次咁火龍咁難打嘅，打斷片或者係即係打下，然後亂入咗隻金剛武神獸，咁你打佢就會出碎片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呢，好地地出翻呢一啲活動呢，吸下石呢，咁啊幾好咯。即係好過今次火龍，真係你咁樣打降臨 rush， 我反而覺得。我會去爆石打咯，我會爆石拆，即係爆體去拆咯，好過今次火龍，即係完全係，唉，好似冇成果咁樣。但係咧，係唔係即係仲有冇轉個玩法咧？咁就真係要下個禮拜先知啦。咁啊，第三抽呢一個嘅轉蛋機，咁。10連抽就必出一隻保底，仲要有機會有覺醒+4添。而嗰個重點呢，就係見到呢一張圖，冇錯啦，金甲龍獸哇，一次過3個禮拜出咗3隻13期啊！咁啊，環顧出完，跟住出8腳馬，再出呢個金甲龍獸啊！咁啊，即係當然啦，出+4嗰個機率又係超級非常之低啦，仲要出金甲龍的話，唉，我懷疑佢金甲龍可能又有即係活動加成啊、成啊嗰啲咁樣。咁啊，不過算啦，呢一個唔插佢啦呢個。咁啊，之前好啦，最後一個啊，之前都講過啦，佢預告過1月1號咧嗰個 PVP 嗰個硬幣咧。即係鬥技場個硬幣交換所咧會有更新嘅，好啦，咁就係呢一隻啦，好核突嘅閃光暴龍獸，我即係叫好核突嘅閃光暴龍獸。佢就話呢個係變異版嘅閃光暴龍獸啊，我懷疑佢係咪啲咩正月即係咩新年特別版嗰啲閃光暴龍獸。嗱，你留意啦，佢唔係爆裂形態嚟嘅，佢唔係閃光暴龍獸 BM 啊。佢係變異閃光暴龍獸啊！咁但係有啲乜嘢特別呢？或者係即係應該係閃光暴龍獸嗰度再進上去嘅。咁啊，唉，我唔知做乜好地地要搞隻變異，
即係你搞隻爆裂形態都正正常常咯。你而家其實係，我覺得係更加核突嘅。你諗下嗰兩條黑色嗰兩條線，紅色嗰兩條線，成日搞到成日小丑王咁樣。但個問題係小丑王又靚過佢喎，佢又唔夠小丑王型喎，奇奇怪怪咁樣。係啦，咁啊，即係同更新咗之後，第一時間就同大家有呢個嘅速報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其實就如果有睇翻我啱啱 upload 嘅嗰條片咧，即係都鬧咗，我都唔知鬧咗成17分鐘喎，不斷重複咁喺度鬧。咁啊，希望營運咧就除咗搞呢啲新活動之外咧，其實有一啲即係固有嘅活動咧，希望佢都搞翻好佢先啦。即係你係咁出啲新嘅怪，但係你呢一種嘅遊戲方式唔變的話咧，即係繼續咁樣去叫人抽新嘢，然後又唔理啲舊嘢，然後又開始營造一個就係排斥新手嘅一個咁嘅氣氛嘅話咧，呢一隻 game 你冇新血入嚟就好快沒落嘅啫。咁啊，希望希望嚟緊官方嘅活動可以出好啲啦，或者甚至乎可以出一啲即係搭一隻成熟期或者搭隻完全體，可以有多啲分嘅咁樣，即係鼓勵大家去同新手一齊玩嘅活動。我覺得咁樣係會即係吸納到或者箍到更加多嘅新人，同埋即係都叫做有啲嘢玩好玩嘅時候，咁都引到人課金啊，啱唔啱先？即係你係咁出呢啲金甲龍啊，即係出衰咗之男啊咁樣，喂，大佬啊，唔係有幾多人有石去打或者有石去抽㗎？咁你做翻啲活動，關顧下啲新手啊，或者啊嗱咁啊，即係降臨 Rush 一嚟係送7歲嘅，咁俾啲新手可以一嚟就起碼有一隻金剛武神起手嘅，咁都好啲啊，係嘛？咁啊，個活動點玩呢？就應該嚟緊30號就會知道㗎啦，因為嗰個爆炎龍王嘅活動去到30號為止。咁即係話呢，應該冇嗰隻 BB 龍抽啦。呢一隻爆炎龍應該之後再有機會出現。咁啊，出咗隻 BB 龍，然後打呢隻碎片再打過嘅。咁亦都應該斷片應該都係即係去到今個禮拜5就打完㗎。咁啊，唉，祝福大家啦，大家加油啦，繼續拆環固守啦。好啦，咁呢條速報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歡迎大家喺下邊留 comment 同埋 like 呢條片啦，拜拜。